當念誦咧，就算你唔好話你攞嚟念經又好，咁你識呢個發音咧，你攞嚟念其他咩天使咒語啊、咩咒語啊，甚至乎攞嚟唱歌咧，都係會好好多嘅。咁你呢個就叫梵音啦。正如王菲當日咧去美國學嗰陣時咧，都係學梵音，不過佢又冇咁響，佢就你見王菲都係唔喐個嘴唇喺度，咁樣唱噶嘛，就係呢啲就係梵音咯，係啦。咁即係最古老嘅發音方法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細聲啲嘅，頭先講因為我要拍片咧，咁所以大聲啲。咁我咁樣嘅可以係啦，甚至乎咁樣嘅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咁你就算攞嚟唱歌又得，咩都得嘅。咁你因為呢個方法咧，就可以用到你左中右脈，同埋用到你丹田嘅氣咧。咁你攞嚟做咩就都喺度練緊氣咧，就可以打通成個人啦，好似做緊氣功咁樣。喂，咁每一次發聲咧都會有幫助，對成個人夠好好噶。咁古老嘅印度喇嘛、寧波車都係咁。